大家好，我係關於同會計師，好高興喺節目中咧同大家見面。今日咧就係用廣東話，史無前例嘅，關生喺23年嚟都未有用廣東話同大家教你點樣報稅。廣東話係關生嘅第一語言。OK，今日我剔起心肝，用廣東話同大家講，嚟緊呢2個禮拜，由頭到尾。如果你聽我2個禮拜之後，跟住去 download 嗰個 JTax Software 嘅軟件，有一個免費嘅 version 嘅。咁然後咧，關太啊，你同我開開啊，阿 Jim，關太，關太啊，關太，關太啊，有人喺我呢附近咧，佢親自嚟咁樣。關太啊，唔緊要，等我，唔好意思啊，等我開咗佢先。你唔使出去啦，我嚟啦。而家進入8點之前嚟到啦，因為開緊檔，佢就特登走落嚟啦。唔緊要嘅，閂埋嘅，同埋閂埋呢度上嚟，嚟，有嘅，唔緊要，請入嚟。如果你哋喺我屋企附近，而又方便嘅話，你可以親自嚟呢度聽嘅。我而家阿 Gavin 都喺呢度嚟呢度聽，你喺呢度親自聽可能會好更加入腦啲。你對住個85寸電視，我個親自嘅人喺度，當然你遠冇得傾啦。嗱，今日咧，我同大家講一講呢一度。嗱，第一我改咗嘅時間，點解我改咗個時間方便大家？我本嚟6點鐘係想連東岸嘅人咧佢聽，因為6點鐘東岸已經9點鐘啦。但係而家我 focus 喺西岸先，咁就所以咧就我哋咁做。換言之，嗱，廣東話嘅時間冇改到，我 flip the other way around，廣東話完咗之後做普通話，跟住就英文。我建議你大家聽晒嘅。Gavin 呀，8點之前嚟啊，咁你可以嚟幫我手，咁又我哋唔使中間停到啦嘛。OK，好，嗯，嗱，歡迎你。好，我仲同大家講一講呢度點解我做呢個。我哋通常講正常1至5，朝早8點至下晝5點，係為生活而拼搏，個個都有標去 pay，係個個都攞份工，無論你做咩工都好，無論你賺幾多錢都好，交完稅 pay 埋標。如果你賺多啲錢，又買你哋靚啲屋，又係揸啲輛車去 vacation 多啲，剩低其實唔係好多噶。我做會計師最清楚。嗱，好啦，個個都要翻工，無論做咩都好。但最後咧，你點樣去？我哋俗稱話點樣發達咧？發唔發達唔係喺嗰個人做正式嗰份工嗰度，嗰度就等於做噶啦。睇下嗰個人點用公餘嘅時間。第星期一至星期五5點之後至瞓覺之前，正常啲人幾點鐘瞓覺？正常12點5點至12點有幾鐘頭？7個鐘頭，7個鐘頭。
食飯沖涼1個鐘頭搞掂啦，仲有6個鐘頭。嗰6個鐘頭入邊，我嗌你攞2粒鐘出嚟，你照樣有時間陪老婆仔女，如果你結婚嘅，或者你陪女朋友，一樣有時間做你自己興趣嘅嘢之外，你仲有2個鐘到3個鐘。如果你咁做咧，仲有週末你可以做，你就投資喺度學識原來唔識嘅嘢，或者用嗰啲時間，因為你學嘢過程學一次啫嘛，學一次之後識噶嘛，可以琴日學咗嘅嘢，今日就唔使再學噶嘛。咁你形成啲習慣之後咧，以後你無啦啦一個禮拜就多20個鐘出嚟，嗰20個鐘可以揾錢，可以學嘢，可以揾錢。普通就算你開 Uber，你有錢揾，嗰度係用力揾錢，但係你可以用腦揾錢。你跟關生學識，比如而家去讀個60個鐘 online 讀書 ，take prepare class 60個鐘，呢個嗱，我嗌我個女都係咁解㗎。我女啱啱做咗媽咪，個孫10個月8日之前，我嗌我女，誒女啊，係時候要讀書咯，唔係淨係做媽咪咯。我嗌佢讀書，讀呢個。佢本嚟咧教育，但後嚟有 BB，咁我當然 take care BB 先。但係而家開始我嗌佢咗，即係換言之咧，我嗌而家要讀60個鐘喺呢個月之內，跟住佢仲要做 Udemy 入嚟做 bookkeeping，跟住我未完啊，你睇嗱，呢個就邊 link 嗌佢去到點樣讀書嘅 literature， 跟住我同我開埋明年報完稅之後，嗱，明年報稅佢要做嘅，做完之後做報稅期間1月至到4月15號之間唔讀書，淨係專心讀書，淨係專心做嘢，大家都係4月15號之後咧就讀 Enroll Agent，Enroll Agent 唔需要大學文憑，任何人都可以考，大概70%啲人過。嗱，有3 part， 130題題目，105，即係70%過。你諗下，呢個講緊人哋一個禮拜先攞10個鐘出嚟咁解，總共其實係一 part 係80至90個鐘讀書嘅啫。我見有人一個禮拜讀 pass 1 part 噶，有噶，可以得噶，可以喺1個月之內做晒3 part 噶。如果嗰啲人係，我見過有啲學生就係用 Christmas 嘅 break time 嗰3個禮拜 pass 晒3 part 噶，有。嗱，呢啲講緊咧就係你一個禮拜先俾10個鐘咁讀，咁你20個鐘就差一半噶。如果我而家教識你咁形成咗習慣，而家你逼你自己跟住關生由每日8點至到11點鐘跟我學，形成一種習慣咧，你以後無啦啦每一日多咗3個鐘，3、5、15已經多咗15個鐘。當你考咗 EA， 而又仲有晚黑15個鐘，你搵嘅錢唔少噶。就算食完飯之後，食完飯又家庭陪老婆仔女完咗之後，仲可以坐喺電腦入邊，可以搵唔少錢噶。邊度都唔使去啊，坐喺屋企啊，同嗰生做嘢得噶，一齊夾存。嗱，呢個就係我嗌我個女咁做。嗱，我照樣 forward the same thing，我費事得閒寫啦，我照樣 forward 俾阿 Virginia 俾 everybody。OK，好，我再講多一樣嘢俾你聽。我點樣考 CPA？
25年前，我35歲嗰陣時，我喺 Anderson full time 工作。我朝早通常咧5點半起身，6點鐘出門口食咗早餐，嗱臨就飲杯咖啡就出門口去巴士，費事開車去 downtown 麻煩，搭巴士有時等。咁轉幾轉整一轉翻去到辦公室，大概7點鐘，我會係第一個翻到去。我哋辦公室其實係8點鐘 office hour，但多數人都唔會等到搭8點鐘翻去㗎。最遲嗰啲人咧7點半咁上下度翻到，7點半最遲好咩嘅，即係7點8、9嘅時候，冇人搭8點鐘搭到正啫嘛。我要按攤處理，我永遠都係第一個翻到去。正常嘅 normal hour 咧就係8點鐘一直去到5、6點啦，唔係㗎。你同 Big Five CPA firm 做嘢啦，5點鐘絕對冇人走，6點鐘冇人夠膽走，7點鐘夠膽走嘅人咧都唔多，起碼7點半、7點到7點半之間啲人走，冇 overtime pay 㗎。我咧通常去到大概8點鐘咁就走，我會係最後一個走。咁再夜晚搭車又比較難啲啊，執下嘢整好晒啲啊 ，put the file everything together， 跟住翻到屋企咧，起碼9點鐘咁上下啦。我個媽你當其時7歲，我老婆 full time 做嘢，咁我老婆早同佢哋煮咗啲嘢食咗，跟住沖咗涼，咁咧我個女喺屋企咧等爹哋翻嚟噶，喺門口等住噶，一入嚟就諗住爹哋爹哋咁啊，咁我咧就同佢哋開始咧傾偈，問佢哋點，跟住再去到呢尾咧咁上下咧佢瞓覺，咁就陪佢入個房，陪我兩個女入房。跟住咧，同佢講古仔，瞓覺之前講古仔嘅。跟住咧，佢仲要講定啲想講咩古仔嘅，我有 storybook 嘅。咁啊，爹哋我要聽呢個，聽完呢個真係Jamie 講完又話 Maggie 又話，爹哋我仲想聽呢個，咁我就講到佢瞓覺為主。咁我就靜雞雞咁樣。我個女咧好多時候咧就問爹哋你食咗嘢未？咁我話俾佢聽，我呃佢哋，我話我食咗啦，其實未食㗎。我等我女瞓完覺之後，我先出到嚟，我老婆就熱咗啲飯俾我食，我嗱嗱食咗，跟住就沖涼，跟住讀書，通常10點鬆啲 PM 喎，讀到幾時呢？最早12點半，最遲大概1點 AM，第二朝5點半準時起身，如此類推，咁啊1至5。星期六、星期日點呢？星期五晚我個女咧就執好晒啲全部玩嘢嘅 toy，我老婆係執好晒啲食物。我哋星期六、星期日咧一家4口，我咧執晒 CPA review 嗰啲4科嘅 review classes，一人立自己啲，我就立書，我個女立 toys，我個老婆咧就立住啲食物，我就去 San Francisco State 嗰度 field trip，喺圖書館嘅外邊咪有好多草地啊玩嘅，我老婆同個女佢哋喺度玩，同整點鐘9點、10點、11點，去到9點15分，每一個鐘頭我出嚟15分鐘，就同啲女同個老婆玩下，總之做乜都好，有時食下少啲嘢，有時譬如甚至乎即係總之 play whatever，跟住15分之後咧就翻入去圖書館。由朝早9點鐘，朝早8點鐘，去到晚黑大概7點鐘，咁就翻屋企。翻屋企之後，我就 put aside 嗰啲讀書嘅嘢，等到我啲女，我有時仲煮埋一齊煮埋上，跟住咧等啲女瞓咗覺，佢玩咗一日好攰，佢通常比較早啲瞓覺，咁我哋再
沖涼，我讀書，我老婆瞓覺，係咁樣半個鐘，佢係半年，我4科 CPA 同時考，4科 pass 晒，係咁樣考出嚟嘅。OK，好，唔講咁多啊。今日第二堂課好容易嘅咋。第二堂課唔需要15分鐘講完，因為本嚟呢個係第一堂課嚟。呢個其實琴日咧講緊兩公婆結婚冇耐，先生 full time，太太就讀緊 full time 書，跟住有份 part time job，就嚟咗三藩市做。今日呢個更加簡單，single 一個 W2 乜都冇。咁我拉尾其實我正話教英文嘅時候，我加咗其他啲嘢落去。OK，嗱，你 data entry，如果呢個係舊 client 嘅話咧，呢啲嘢已經喺度啦，淨係爭在嗰幾個 number。而家新客咁啊要開啊，當呢個 single 第一呢度1至5之中 single，第二公卡公卡千祈唔好整錯人啦，名每個 number 都每一個 letter 都要啱，出生年日、電話、email，右手邊冇噶啦，因為 single 啊嘛。OK，咁跟住落嚟，如果呢度係啱呢啲咧，就 check。舉個例，呢度假如係佢得19歲或者20歲讀大學生嗰啲咧，可能佢自己爹哋媽咪就擔養佢，咁喺呢度，咁一夫咧，咁呢度唔符合，呢個乜都唔 apply，唔 apply 就照行啊。藍色嗰啲地方咧，就可以 double click 落去。嗱，以前咧聯邦要罰錢，而家唔冇得罰嘅，不過你都照到翻。加州仲有得罰，醫療院所就不嬲有開算咯，就傾翻呢度。OK，ID 咧，呢塊係需要 ID 噶。我改咗個加州，我作出嚟呢啲數，呢啲唔係真嘅。嗱，如果你見到個 ID 係 expire，咁你就要嗌佢攞翻個未 expire 嘅，或者你仲可以嗌佢攞個 passport 啫。Right？passport 多數人嘅 passport 都未 expire，咁而家 passport 就喺呢度，攞第二個嘅。OK，如果你冇呢個咧，呢塊係唔過。如果紐約咧，好特別喺呢度做，除咗紐約啫，其他49個州咧，淨喺嗰度。咁跟住咧，如果佢想放啲錢入去 direct deposit 喺呢度，聯邦加州嗱，美國銀行呢個 routing number 嗱，你記得三位嘅佬啊，記得啲 account number 肯定唔係新噶啦，123456789咁。嗱，嘅人嘅佬記得三位數字，三位做，三位做完咗之後，跟住就隻手咧 cover 咗3個七嘅。好，仲有咩咧？睇下佢有冇海外資產，冇，勾咗就等冇，冇勾就有。呢度冇，有冇嗰啲 digital 嗰啲 asset， 勾咗等於冇。呢度啊 no 呢度，呢度有 yes no。嗱，呢個上一年個稅，呢度咧就係講緊另外一間公司，呢個邊個做咁，咁就喺呢一 part 打晒噶啦，冇噶啦，刪咗。嗱，凡係藍色嗰啲係有嘢嘅，黑色嗰啲唔使。當然你新客就咁就可能要啦。呢個人咧 single 乜都冇噶，你咁呢啲全部唔使你整，就打份工。嗱，佢喺呢間公司嗰度做，跟住咧賺4萬5蚊，呢 withholding，咁你
嗱呢加州，我又就咁作出呢啲數。好，你打完咗之後去到 view，其實原嚟呢個 class two 就係咁多嘢噶啦，不過我拉尾全部加咗落去噶咋。我而家教呢啲咧，係當你冇讀過大學會計專業，從嚟冇做過報稅，自己都冇做過報稅，咁樣打基礎。咁如果你話，哦，我已經識喎，讀學嘢有三個層次：第一，學識點做；第二，學識點教人做；第三，學識點樣教人去教人做。如果你識嘅話咧，就學識點教人；如果你識唔係點教人嘅話咧，學識點樣教人去教人。嗱，每一樣嘢做完咗之後，勾最衰嘅係咩咧？唔睇就勾咗。嗱，打咗入去，自己以為，嘿，反正我自己打嘅實啱噶啦，咁冇得實噶，一定要 double check 噶。關 CPA 做完出嚟嘅嘢都要俾人 check 噶。我哋公司做完嘅任何嘢一定要 check 過晒。咁如果你跟足個 procedure 去做，又 double check，你見到做衰咗，舉個例，喺呢度，梗係一個唔覺意，你見到呢度，你打錯咗嘢，見唔見到？冇咗個 number，咁呢個咁正常有個 number 噶嘛？咁咁你咪醒目啲，走喺佢嗰度打分佢咯，嚟8號咁。嗱，凡係改嘅之後變咗紅色，唔一定錯嘅，即係你改過咁解啫。OK，嗱，有啲客人咧換地址嘅，換咗地址之後咧喺呢度要寫住 new address，一定方用 new address。呢度，如果佢係同上年嘅地址中間喺呢度，咁就稅局知道。嗱，喺稅表入邊咧，所以你見到舊年嘅稅表，特別新客嚟講，你唔一定要照打地址，你要問㗎。OK，即係問呢個地址係咪真嘅，係咪即係冇改到 ID 嘅地址唔一定啱啊。好，W2 入邊有個 A，左邊 ABC 見到嘛？咁一路 EF，乜照拗啫嘛？見到錯咗，走去改咯。喂，做乜嘢啊？錯咗咪改咯。你改完都冇人知你做錯，但係你俾咗你嘅 reviewer 睇，咁就唔好啦，係嘛？我哋做完之後，我哋仲有人 review 噶。我哋 expecting 你自己做完，自己 double check 晒所有嘢，先俾人 review。咁你嗱好呢度入邊係冇401K，所以咧135係一樣噶。OK，但係如果假如佢嘅呢個人係買咗401K嘅話咧，舉個例，好似琴日咁樣，即係佢放咗5000蚊咯，好講啲咯，喺呢度12D 係 David 呢啲錢咧，放5000蚊落去咧，即係佢賺45000蚊，但係有5000蚊咧，暫時咧唔使俾稅住，咁你咧 Box One 咧就要俾稅嘅錢4萬。當你一改 Box One 咧35照改噶啦，但係實際上你 W2 係咁噶，咁先啱。咁即係話45000蚊唔使俾，得4萬蚊俾 income tax，個5000蚊唔使俾 income tax 住延稅，到時連本帶利要俾稅，跟住咧呢45000蚊就要俾 Social Security 同 Medicare 先俾咗先，所以就算你買401K，你個 Social Security 都係喺當你未買401K之前嗰個數咁計落去噶。嗱，你咁咯，咁你會見到1040
4萬嗰個數，所以慳稅咪咁，嗰5000蚊唔使俾稅咯。即係而家呢5000蚊喺呢一年2025年唔使俾稅，等到時賺咗錢，比如嗰5000蚊變1萬蚊，到時連本帶利都要俾稅，攞出嚟嗰陣時，報稅嗰陣時，另一句嘅例。但係呢個人係大年紀啦，我而家改一改呢年紀。但係呢人去到79歲，喺啲退休金嗰度攞錢出嚟，就喺呢度攞。嗱，喺呢度，有人咧，佢一次過攞出嚟攞晒，咁呢1萬蚊咪而家要俾稅咯，即係佢嚟咁，一次過連本帶利加你5000蚊賺錢，賺咗5000，即係好講啲咁啦，double 連本帶利要俾稅，所以咧4年1基其實延稅又唔係免稅啊。Roth 401k 咧反而先好啊，唔 Roth IRA 先係免稅啊。嗱，呢度佢係咁樣咧，呢筆錢喺呢度要俾稅。嗯，OK。咁第二種情況轉翻佢，但係咧，如果我改翻佢，正好好似係79就唔識咗。係，但係而家咧未夠50歲，未夠50，你攞錢出嚟咧要罰錢㗎。如果你未夠歲數59歲半攞錢出嚟咧，唔單止要俾稅，唔單止俾稅，呢1萬蚊要俾稅。嗱，見到嘛？要俾稅，仲有罰㗎嘅 penalty，仲要罰㗎。咁咧，你就會改成咁樣。Early distribution 59歲半未啦嘛，冇 exception，冇 exception 咧就要罰錢㗎啦。除咗1萬蚊要俾稅之外，即係有啲人咧401k啊咁或者 IRA 喺度未夠59歲半就攞錢出嚟啦，唔單止要俾稅，普通嘅入息稅之外，仲要罰多另外1000蚊10% 咯。見到嘛？呢度唔係好嘢嚟㗎。OK，好，退休金講咗，如果 dividend 就咁樣打啫嘛，interest 咁打，跟住如果想買賣股票咁，咪咁咩股票？幾時買入？幾時賣出？幾多錢買入？如果咁咧，出嚟喺邊啊？咁出嚟呢度，銀行利息喺 Schedule B 嘅上邊，dividend 下邊，股票買賣喺呢度，跟住嚟到呢度，咁呢份稅表咧都搜集咁樣，基本上 basic 嘅嘢，仲有間啲人有間屋，嗱有間屋有利息地稅，今年利息地稅咧，州稅同埋加嘅佢地稅成15000蚊，三藩市好多嘅地稅會超15000蚊噶，OK，加嘅利息係兩萬蚊，未必啊，三藩市嘅利息可能有時會唔止噶呢個數啊，OK，因為佢啲 mortgage 比較大啊嘛，3、4萬、4、5萬、5、6萬、10萬、8萬都有噶，OK，好啦，如果你咁嘅話咧，今年咧你會見到嗰個利息地稅嗰度會多啲啊。以前呢個最多1萬蚊，今年可以放多啲。呢個，如果咁咧，上個環境就唔同啦。W2 有，銀行利息有，攞啲退休金提早攞出嚟有，跟住股票賺都有，整出嚟咧，最後要俾稅啦，呢個稅，跟住 penalty 呢個，最後呢個，
佢 report 咗7000幾，咁就仲有5000幾蚊剩。好，而家呢堂課有問題，而家可以問，只准問呢堂課嘅問題，因為我哋record 咗 upload 去到 YouTube 嘅。第一次有問題問啦，關生你好，我係，想問一問你啱先講話叫你女讀書嗰啲啊，響邊度上課啊？一陣間你 text 嘅 email 俾我，OK？我 email text 我 email 俾你。係，我一陣 forward 嘅 email 俾你，好唔好？好啊，好啊，415-806-0577，我知道我有你電話。個個 text 上到我 email，把你嘅 email，把你嘅名同你 email 俾我，咁我一陣 forward 俾你，好唔好？OK？好啊，唔該你吓。嗯，咁就 very good，stop sharing，ending recording。